今日嚟到中環同金鐘交界嘅 The Henderson 啦，之前咧就係一個政府嘅多層停車場，而家重建咗咧就變咗 The Henderson 啦。呢座咁似火箭嘅東西就係 Zaha Hadid 一個建築師去設計嘅。其實而家見到咧就唔係 The Henderson 咧，就係西九龍嗰個高鐵啊，而家建築緊嘅 office， 咁就真係好相似啊！咁所以咧真係可以做到某個程度上咧，香港九龍對照嘅嚇。好啦，咁啊睇一睇個外牆啦。咁今日最主要咧都係去一去佢3樓嗰間 cafe 啊，Arabica 咧基本上就開到咧周圍都有啊，你去到加拿大啊、泰國啊、深圳啊都會見到嘅。咁佢最初期咧，我記得佢係喺呢個美人裏面咧一個好細間嘅鋪位度做，咁而家嗰度已經轉咗手噶啦。咁佢嘅咖啡咧，譬如一杯大嘅 latte 咧，都50蚊嘅。咁佢又唔係特別大杯嘅，咁但係咧即係叫做方便啲咯。我就唔係特別中意佢嘅咖啡嘅，我最喜好真係 Elephant Grounds 嗰杯。咁佢咧依度嗰啲咖啡你可以揀 fruity 啲啦，或者 nutty 啊。咁咧我理解就係一樣價錢嘅。嗱，佢呢一度咧曾經試過火燭啊，可能大家都知道。咁而家就完全冇呢啲火燭嘅痕跡啦。當然。佢呢一度咧都幾舒服㗎，佢播啲音樂咧都幾 spa 下嘅嚇，個 vibe 咧就非常之正。你喺度自己坐1個鐘咧，其實都好容易啊，撳下電話啊咁樣。佢樓下咧就見到有個 Christie's 嗰個拍賣行嘅 reception 啦。咁佢呢一度咧，其實到3點鐘咧已經開始冇太陽㗎啦。因為佢樓底咁高咧，其實都真係幾舒服㗎，坐喺度。佢呢一度嗰啲座位其實就唔係話 Arabica 咧獨有㗎嚇，咁其實任何人咧用呢個 building 都可以坐喺度。咁佢食物亦都唔多嘅，咁所以都係講一句啦，即係如果你行開嚟坐一坐，有啲時間咁就一個幾好嘅選擇。好啦，咁希望你鍾意呢段片啦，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